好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帖撒羅尼迦前後書啦。咁都係保羅所寫嘅。咁我哋繼續攞住地圖睇聖經啦。嗱，由呢個耶路撒冷啦，咁啊去到之前咧，即係加拉太嘅教會啦。咁跟住咧，而家咧就去到呢一個咧嘅帖撒羅尼迦啦，咁樣樣嚇。咁就一步一步咧，咁而帖撒羅尼迦咧，其實咧佢個地方咧就受住呢個希臘文化嘅影響啊。咁樣咧就即係乜嘢咧嚇？咁就係咧當時嘅男人咧認為咧嫖妓係為咗享樂嘅。男人養情婦咧就係為咗肉體嘅需要啦。咁男人娶妻咧就係為咗生兒育女。咁但係福音嘅教導咧就係一夫一妻啦。咁耶穌話啦，你哋聽見有話啦嚇，不可奸淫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看見婦女動淫念咧，咁呢個已經係同佢犯奸淫啦。咁啊，即係呢個追求聖潔咧，即係我哋一生嘅即係操練嘅功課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呢一個咧就即係講到呢一個帖撒羅尼迦教會其中有一點咧，即係令我好深刻，就係講呢個聖潔啦。咁但係聖潔係講緊除咗男女嘅關係之外咧，都要講工作嘅心態嘅。咁啊，例如當我哋問到話邊個係全職侍奉咧？咁其實工作亦都係等於一個聖職好神聖嘅職業嚟嘅。咁樣咧，包括就等於我哋可以喺一個平台咧，讓我哋能夠愛神愛人去榮耀主啦。咁其實有時做好眼前嘅工作咧，就係服侍上帝同埋聖潔，就係全職侍奉啦。咁個原則就係不工作就唔可以食飯啦。咁即係講緊係有能力工作而唔工作嘅人啦。咁而咧肯勞動工作人咧，仲應該優先添。